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同大家嚟到東區保利天郡嘅。咁其實咧我哋都好耐冇拍攝呢個項目喎。係。咁啊，今日最主要嚟咧就係更新下佢項目嘅情況，同埋睇下佢有咩特價房，有咩禮品，有咩優惠俾到大家嘅。馬上入去了解下我哋。咁咧入嚟啦，我哋睇睇呢個107方。咁咧呢個咧亦都係天郡嘅一個明星戶型嚇，橫廳啊。咁我哋睇翻啦。入門口佢係有一個鞋櫃位置，佢就配備好俾大家做啦。然後呢邊咧有飄窗位置㗎嚇。嗱，呢個飄窗位置咧有個明窗嘅。咁如果你話呢邊打開門啊，咁嗰邊陽台嗰度開個窗咧，你都形成一個南北對流㗎。係啦。咁我哋又入嚟咧，左邊有第一間房。呢個要同大家講講。而家咧，你而家見到嘅只不過係樣板間。到你收樓嘅時候，呢個窗要自己裝，同埋呢個木地板係冇嘅。咁佢收樓嘅時候咧，呢度咧係有個門俾到你。呢個門係咩門咧？玻璃門，即係類似個窗嗰種玻璃門。咁啊，呢個要自己改造嘅，同大家講下嚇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大廳啦。大廳咧總共咧有一個45平咁大嘅，所以咧你好舒適嘅。你睇埋呢個陽台啊，呢個陽台5.8米闊啦嚇。望出去咧係冇遮冇擋，當然啦呢度係一個28樓，咁未來嘅話咧，佢呢邊嘅話可能咧前面嗰棟樓咧再起上嚟咧係會有啲遮擋嘅嚇。係，咁我哋再睇翻個廚房啊，咁廚房嘅話咧就講嘅真心話略顯差咁啲，因為真係窄㗎。嗱，你話107平，而家市面上做啲廚房可能都會靚仔啲，咁呢個淨係放到4門雪櫃啊，雙門雙開嗰隻係放唔到嘅，因為個位唔夠㗎。係，咁入到嚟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啊，咁衛生間咧，大家去睇翻啦。呢個衛生間，我個人覺得咧係窄咁啲嘅嚇。雖然啦，佢係去做到一個乾濕分離，同埋咧佢俾你咧係有一個暖霸嘅。大家可以睇翻啦，佢裏邊咧，佢呢度有一個屏幕，大家可以去睇下暖氣啊、淋浴啊，全部都係有晒嘅嚇。咁啊，呢個房間佢飄窗打唔到，佢大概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有6到7個方，左右有。咁咧佢望去後邊咧，嗰個景觀咧係冇遮冇擋嘅，上上飛即係比較開揚啦。係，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間房嚇，呢一間房咧陽光就比較充足啲，係啦，陽光比較充足啲，但係咧就又係飄窗位打唔到啦。咁如果你話想間房闊落一啲咧，就要利用埋個飄窗位做床位，睇翻自己設計啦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其實咧佢浴室呢邊咧係會闊落翻些少咁多嘅嚇。咁其實呢個浴室咧已經算係比較大嘅一個浴室嚟嘅啦。咁呢一間係主人房啦，佢呢個位咧亦都有個飄窗位。主人房做南北對流咧，其實市場上係相對嚟講比較少啲嘅。呢個主人房相對嚟講咧就光猛好多。咁呢個房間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嘅。咁同大家講翻啦，咁呢邊咧係大精裝修，佢而家個成交總價咧大概喺157萬到165萬左右，但係而家呢個價格咧，我覺得係遠遠咁同一個市場上面嘅價格係背道而馳嘅嚇。你157萬買107平，講句實話，略顯個價格高。係啊，特別如果大家去做按揭嘅時候咧，可能嗰個總價嘅意義性唔大啊。你首付都係俾到幾萬蚊，月供咧可能供多幾百蚊，你可以有更多選擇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香港朋友咧，我即係暫時而家覺得嚇，其實咧而家呢個東區嘅一個板塊啊，呢個三寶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咁適合香港朋友。可能咧你而家想成熟配套，你打算一個退休養老為主嘅話咧，就唔一定需要地鐵咧。我覺得去買翻西區嘅一個幸福匯啊，咁啊佢亦都係電樓，但係咧如果你去到呢個價格，佢係有一個江景啊、河景去俾你睇翻，咁咧無論話日常嘅配套啊，或者翻香港啊嗰邊咧都係好便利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可能要一個5到8年嘅發展時間咯。冇錯啦，咁都係講呢一句啦，睇餸食飯啦嚇，咁呢樣嘢咧就係我哋自己覺得性價比唔係好高啫。係啊，真係樓盤我哋睇得好多。如果大家想真係真正咁了解到一個分析下一個市場啊，或者周邊嘅配套係點啊，不妨揾我哋睇樓嘅。咁接下落嚟咧，我哋去睇大一啲嘅戶型。好。咁再嚟啦，我哋去睇睇呢個118平。咁咧，其實最主要嚟拍呢個單位咧，係因為想同大家對比一下市面上嘅一個第四代住宅，睇下佢咧，即係話
有冇競爭力係嘛？係。咁呢個就唔使講啦，大品牌，因為好多朋友都話我買保利，佢就貪佢央企咁樣嘅。嗱，佢入到門口咧，呢個位置咧有一個好長嘅鞋櫃位，即係你做個鞋櫃喺度係好實用嘅。咁然之後第一間房我哋過去睇睇，呢個第一間房嚇，呢個非膠樓標準，後期自己要封窗嘅嚇。咁啦，睇翻呢個廳啦，呢個廳就南北對流啊嚇，呢邊咧就係主陽台，我哋睇翻主陽台嘅一個景觀視野。我哋而家喺28樓啊，咁其實如果你驟眼咁樣去望出去啊，你會感覺啦佢係會比較密一啲嘅嚇。因為呢個高層，咁如果你話選擇低層咧，可能相對嚟講冇覺得咁密集嘅，會更加貼近呢個園林啊，相對嚟講會好啲啦。係咁呢個，因為南北對流呢邊有雙陽台，佢而家做咗一個封陽台嘅設計嘅。咁你睇翻自己封唔封啦？咁呢個餐廳個位咧就係擺到長台，即係如果擺圓台嘅話咧就擺唔到大張嘅嚇。冇錯啊，咁睇埋啦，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廚房可以話一個 U 字型嘅廚房。廚房咧，我個人就覺得唔錯嘅，因為佢呢個 U 字型又夠闊又夠深，啱啱好擺到雙門雪櫃，廚房位相當唔錯。咁我哋而家暫時去睇落嚟啦，我哋去點評下啦。咁啊，保利其實喺東區咧，亦都朗月咧係有一個項目，或者啦周邊啊有香山頌啊，或者有呢個御神嘅呢啲項目嘅。咁咧，大家係同樣嘅面積啦嚇，而家你第3代同第4代住宅咧係有一定嘅區別啊。就係話佢個贈送面積冇咁多，可能咧以前咧我哋睇到，第4代住宅未出現之前咧，呢度咧就好搶眼嘅，係嘛？南北對流，其實好多香港朋友咧都非常之中意嘅啊。但係咧，而家你去再睇翻人哋第3代住宅，你唔係覺得佢嗰個實用率有問題，你亦都唔係覺得佢嗰個戶型有問題，你而家覺得咧，佢價格上面咧係有啲問題嘅。我哋繼續睇埋落去，我哋等陣間先再報價。咁我哋先睇第一個衛生間，衛生間呢度咧就 OK 嘅嚇，亦都係比較闊嘅一個衛生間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啦就係呢邊咧就係有一個飄窗嘅一個位置啊，咁呢個飄窗係唔拆得啦，已經係完全就裝修好啦。呢間房大概6個方左右嘅啫。咁其實實用率就講真唔算高㗎嚇，因為呢一間房嘅飄窗亦都係唔打得嘅。咁雖然呢間房就大啲，但係你個飄窗位唔打得嘅話咧，老實講就相對嚟講咧冇咁好用，除非你做榻榻米嘅啫。特別同大家講句嚇，呢個第3代住宅而家呢一個項目咧係冇冷氣㗎。你第4代住宅咧，全部幫你裝晒風管機嘅，呢個要同大家講講嘅。嗱，呢個係主人房衛生間。主人房衛生間咧，比起頭先嗰個工位係再要闊啲嘅。咁再嚟睇翻呢個主人房啊，呢個主人房咧有21個方啦。咁啊呢度有飄窗，你自己可以設計咧去做一個鏡櫃，甚至咧咁大嘅面積咧，你再去做一個衣帽間係冇問題嘅。咁啱啱咧，我哋都係簡單咁去點評過啦。咁其實而家第4代住宅嘅地段同呢度差唔多，亦都係近地鐵啊，亦都有學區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佢實用率可能相差好幾廿個方。點解會攞呢個118去對比？因為市場上邊基本上第4代住宅都係喺呢個110幾啊起步嘅。佢哋個價格咧，大概咧都係一個180萬到89萬就可以攞低落嚟啦。咁而家呢套單位咧，佢成交嘅價格咧係要到177萬到180幾萬左右。即係話你咁樣去對比，無論同面積段啦，同呢個戶型嘅設計啦，同埋咧即係話佢嗰個贈送率啦，仲有佢嗰個價格係好貼合呢個。即係話只有嗰個價格貼合個第4代住宅，其他都唔係好貼合。咁其實你話性價比高唔高，就睇翻你自己啦。呢個係我哋個人嘅睇法啫嚇。咁你話我就係中意央企，咁你都可以考慮下朗月咗邊參考下嘅。咁仲有一樣，大家要去即係理性咁去分析。我覺得而家未來咧，佢呢度就係一個即係基本上係現樓嘅單位，你唔需要等待好耐。但係咧第4代住宅咧，可能要等待1年啦，甚至係2年嘅一個時間咁呢個咧你唔使等就可以即刻可以入住到㗎啦。咁咧但係如果你長遠嚟講咧，去到即係超過170萬啊，我建議大家
都係去選擇下呢個第四代住宅去對比下。我覺得超過呢條線嘅話，呢個係唔值嘅。所以咧，我真係話，我覺得而家佢呢個保利啊，呢個天郡呢邊咧，佢可能大戶人咧，未來咧會有一個降價清貨嘅一個現象。如果大家我中意一個保利樣嘅去到呢種面積段咧，就不妨睇下啦。即係不妨留意下佢嘅一個最新嘅一個動向。咁呢期視頻啦，我哋都到呢度啦。咁睇完視頻朋友覺得我哋即係啱聽，或者想同我哋探討下，可以喺視頻下方留言，我哋會一一抵答大家嘅。聽視頻朋友記得添加咗我哋頻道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啊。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